君臨天下，終極死亡最後反擊戰役，廣眾殺絕，撞鬼阿哥。呢又係啦，唉，你又嚟，嘿嘿，係啊，我而家喺屯門啦，睇下，唉，我係通街教人好嘛？你搞呢個事咯，我唔知啊，你唔驚我報應㗎？你話真地有一破地獄㗎嘛？咁去唔去啊？你唔去，我就逼你去。啊！唔好玩咁大啊！我會死㗎喎！你都知嘅，你又害人啊！真係，唉，傻傻地。唔啊，究竟咪捉我啦？咁係啦喎！啊！咳佢舌添，你老味係，喂！有個沙發啊，咩事啊？你睇下，黐線嘅，黐線！我覺得你同高福士差唔多啫喎。黐線嘅，我提醒你啫，細佬。跟住又遇到班差佬，喂，真係你黐線嘅，哇，咩料喎？喂，極度危險人物，通緝令，咁啊好喎！喂，諗都未諗，點知係咪真係危險啫？冇嚟啊！起碼有飯開，你估大魚定細魚啊？梗係大魚啦！唉，唔係喎，係嘛？嚟拉實佢，打實佢，極度危險人物，叫咩名啊？嚇！叫李啟發，哈哈！哦，即刻同他講，冇啊，師姐，佢有緊危險。OK，冇問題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唉，咪啦，唉，喂，呢啲你帶出嚟啊？冇計啊，冇嘢撞啊！佢發覺咧，佢呢個街邊咧有個危險，喂，危險人物，其實佢住喺邊度㗎？深水埗？咦？深水埗大菠蘿3樓啲零食，哎呀，唔記得咗，總之係深水埗。佢一見到佢就搏暈佢，好，嘻嘻，嘻嘻，呢個阿成啊，滄海桑田，禍及蒼生，見人就殺，違背孟文啊！呢條友唔死都冇撚用啊！仲要咧拉佢再咁，佢成日都掟雞蛋，起老母閪！在我被勸到，我即刻揾人用咗佢。佢係極度危險，佢就係屯門嘅變態色魔，哈哈哈！係
咩？梗係啦，咁樣慢慢講咯。知啦，咁就係嘅。作奸犯科，滄海桑田，禍及蒼生，見人就殺，違背萬民啊！即刻通緝你。跟住你估做唔做到通緝令啊？最後真係做到，該會撲街咁次。呢個通緝令佢個樣係咁係咪？係啊，咁就唔使拼樣啦，唔使咁麻煩啦，就咁個樣搞撚掂佢。但係我唔知佢而家衣着係點咧，我唔知喎真係。你要見到佢個樣先知喎，都要幾耐啊？佢有幾危險啊？其實誒十幾年前咧，哇十幾年乜嘢都換晒啦，人都個樣都變埋啦，都好嘅，一條大魚係啦，跟住咧報完差到，跟住搞其他人啊，唉，好攰啊，好攰啊，散晒啦，唉，日做夜做，得個雞碎咁多，點夠開飯啊？喂，靚女，咩事啊？呢個係極度危險人物啊，叫李啟發啊！滄海桑田，禍及蒼生，見人就殺，違背萬民，簡直係恐怖分子啊！你一見到佢啊，就佢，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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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，啊，係喎，我試下先，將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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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啊，咁就啱啦，簡直係垃圾之中嘅垃圾，簡直係色無禽獸，就係李啟發，哈哈！然後咧踢一踢佢，追落去，啤撚住佢，咁啟發，咁我試下先，啟發，跟住又撩第二個撩嗰個咩，即係被解僱嘅空姐啦，即係黃絲空姐。不過咧係女仔已經其實好好彩啦。不過佢都拍緊拖嘅。自從俾中央解僱咗即係銀行客機嘅空姐之後咧，佢可能政治問題啦嚇。喂喂，靚女，你而家冇嘢做咧，應該傻忽啊！見到佢咧，打落佢，簡直係滄海桑田，禍及蒼生，見人就殺，違背萬民。唔好煩啦，簡直係極度危險人物，又幾危險，又冇嗰啲銀行客機嗰啲租高層咁危險啊！佢又搞到我冇嘢做，真係黃師妹啦黃師妹都好辦法。總言之説，你冇嘢做被解僱咧，你要留意下個傻法，係深水埗大食魔，哈哈或者可能咧解僱，可能有佢份都唔出奇嘅。冇玩啦，傻槍，我都係淡黃啫，傻仔。空姐被解僱我都知啦，我睇翻落去。做保安又唔夠，做咩？總言之係小心啲佢啦，哈哈哈。
好煩啊！做咗咁耐空姐，無啦啦被中央解僱，唔係高層係中央解僱。總言之係小心啲啦，佢都仲危險㗎，呢個傻法嚟啊嘛，傻法，哈哈。